係2016年8月4號。本身阿坤係8月3號生日嘅，個蛋糕我已經買咗2日㗎啦。喂，攞翻個蛋糕盒出嚟睇下自己㗎。名廠啊，大佬，歷史悠久沙梨蛋糕。好，唱歌預備1、2、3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Samson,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好嘢！連山貴子。哦！啊，點翻佢俾阿津吹一次啦，唉！津津你要吹啊？再唱多次歌啦，津津係咪啊？好嘛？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哦，搞掂唔使唱啦。哇！頭先真係見到呢個蛋糕做特價，我先諗起啊，38.9喎。1、2、3、4。喂，唔好。好嚟㗎，白多多唔好搞，攞個蓋嘅。笑咩笑？埋位。攞個蓋。阿於開埋房燈佢，開埋房燈佢，於開埋房燈。使乜攞叉入揾手食咪得咯？轉頭使幾隻叉，醒少少啫啦。唔使你睇啊！我話喂，呢個遊戲真係可以煩下，有咩嘈喧巴閉？熄咗電視先。嗰兩條過嚟嘅。嗱，張錢啊！你雖然你好霸鏡啊，坐個三叔隔離啊。打黑麥多先。擺平啦。好冇味？好食好食好食。梗係啦，幾名貴啊，38.9啊！小雙我幾耐冇食過咁名貴嘅蛋糕。好，拍到呢度先 ，say goodbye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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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飛吻啦，飛吻阿姨。錫啖三叔先啦，三叔生日嚟到都未錫啖三叔，快啲錫啖三叔。你咧？ kiss 三叔 ，kiss 三叔。錫啖叔，錫三叔啊！三叔生日。我唔係三叔，食三叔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